我知道母校喺明年初會舉辦一個以區為本嘅長者區非物質文化。咁05年嗰陣時，其實點解會話會做呢啲咁嘅產品出嚟咧？咁唔會無啦啦就諗起上個掣。咁其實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嗱，我哋而家睇到戲棚，你哋知唔知個戲棚古老到點啊？你知唔知戲棚有咗幾耐啊？即係你話睇佢好似山腳架，其實佢個承受力係好高啊！因為點解我下話咧？第一，我哋就好特別，而且係好完整咁樣保留咗喺度嘅。咁你喺長洲，其實你完完全全所有嘅嘢你係見晒㗎。呢個我哋喺市區咧係睇唔到啊，係好散㗎咯。睇咧就係咁樣啦，咁樣集啦，其實集文呢個寫好雜，好不過咧嗰個係雜誌你集先整啊，係咪啊？好。佢話我唔想返學個，點解啊？個喊我做蛇仔啊，我就唔想去咯。你至緊要讀。係啦，好升智嘅效果係啦。究竟啦，即係如果你話要將呢個長洲嘅太平清醮進行一個好全面嘅保育嘅話，其實個價值。